Hello，各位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又到咗廣東廣西嘅時間。咁今日咧我哋會講咧嗰個話題咧，就係講一位知名嘅喺90年代咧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周星馳嘅電影咧，咁佢係一位同阿周星馳做綠葉演員嘅一位演員啦，一位可以講係臨時演員啦。咁係曾德華嘅，咁啊曾德華咁啊花名叫做蜥蜴仔嘅。咁啊蜥蜴仔咧，咁啊我亦都係認識呢位蜥蜴仔嘅。咁呢位蜥蜴仔咧，咁佢當時咧就係最初咧就係喺當時嚟講咧，就係最初咧就係喺 TVB 開始咧就做一啲臨時演員嘅。咁我當時咧亦都係同佢同期一齊係喺 TVB 做過臨時演員嘅。咁但係咧佢當時咧就喺 TVB 做劇集嘅時候，即係做臨時演員嘅時候咧，就唔係話咁多嘅次數。當時我記得嚇，咁就跟住咧，佢就去咗電影嗰度啦，即係撈電影嗰度咧，咁就同阿周星馳就有對手戲嘅。咁可以講得上咧，係當時嚟講咧，佢係當時嚟講一位知名嘅臨時演員，咁啊知名嘅綠葉演員，咁啊亦都係當時嚟講咧，可以叫做都係多人認識啦。咁但係之後咧，咁佢喺大約係撈到大約係2000幾年啦。咁佢自己咧，其實咧當時咧，其實係佢自己咧，當時咧就可能後生啦，咁啊血氣方剛啦，咁就犯咗呢一單嘅非禮，即係呢單風化案啦，呢單非禮風化案啦。咁當時咧，佢就認識咗一位少女。咁嗰位少女咧，即係十幾歲啦。咁當時咧就係佢就唔知佢點解係可以諗得到咁嘅橋，就係誘騙咗呢位少女，跟住就係即係發生咗同呢位少女就發生咗呢個性行為，即係跟住咧就被告咧強姦。咁跟住咧亦都係之後咧喺2009年當時亦都係判咗坐咗幾年監嘅。咁呢位曾德華呢位臨時演員，咁其實咧呢位臨時演員咧，我覺得佢可能當時個心比較急功近利啲啦，可能想咁樣啦，即係可能又想炫耀自己又想人哋係即係誘騙呢位少女啦。咁係自己係一位乜嘢嗰啲，即係咁樣嗰啲啦咁我覺得咧呢個蜥蜴仔當然要負上最大責任啦，但係呢位少女亦都係當時係無知啦，佢自己都要負上一啲責任嘅。咁我覺得事情已經過去咗，我覺得咧佢唔應該再
犯上同樣錯誤、同樣嘅呢個問題。咁其實蜥蜴仔呢，而家之後呢，亦都係從事呢個外賣工作，咁間唔中呢，都做下 part time 嘅食員工作啦。咁我覺得佢而家都比較係踏實嘅，咁係我覺得佢每個人都有錯啦，咁錯咗知道會改嘅就 OK 㗎啦。咁我覺得佢呢，到而家嚟講，佢而家係已經即係坐咗幾年監啦，咁而家出翻嚟，咁我覺得佢亦都係俾個重新做人嘅機會啦。咁我覺得佢係都係一個好傳奇啦、大起大落嘅一位知名嘅臨時演員啦。咁啊，曾德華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我哋下一節再講其他嘅 topic。拜拜。